roll。等等先睇下個樣先。嗱呢啲又無啦啦就俾你剪咗做 B roll 啊！係啊，我撈埋佢出嚟，好靚仔啦，放心啦。唔得，坐喺呢個隔離唔可以馬虎嘅。準備3。Hello， 大家好，咁啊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好靚嘅 studio 入邊啦，咁啊其實咧主要都係為咗探訪我哋勞苦功高，最緊要嘅就係音樂劇嘅靈魂人物啦，就係我哋嘅 music director 啦，咁同埋 composer 啦，有阿拔喺度嘅。果然卡成名嘴啊，咁識講嘢嘅真係勞苦功高，我喜歡呢四隻字。OK， 係啊，我係拔。咁啊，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啦嚇，我哋呢個和嘅音樂劇咧，其實就係絕大部分歌都係我寫嘅，係啦。咁啊，今次呢一個音樂劇啦，話明係音樂劇啦，音樂就行先啦。咁對於你嚟講，音樂劇嘅嗰個 standard 喺邊度咧？即係嗱，有中式嘅、西式嘅，有現代嘅，有即係古典少少嘅咁樣。咁今次嗰個定位喺邊度咧？其實我覺得藝術呢樣嘢又冇話咩 standard 嘅，但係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即係我聽開音樂劇啊，我以前都有個講音樂劇嘅節目啦，所以今次就趁住有一個咁嘅機會咧，可以做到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嘅音樂劇，仲要係廣東話嘅音樂劇咧，其實都係好開心嘅。咁因為我即係不嬲都係聽開啲嘅百老匯嘅音樂劇啦，咁所以亦都係受佢哋影響好大。今次咧，我哋就即係我自己就將一啲我聽開嘅一啲唔同嘅 elements 就加上咗我哋廣東話啦，一啲嘅中式嘅音樂啦，甚至乎一啲近代啲嘅，譬如可能有啲嘅trap 啊，或者係rap 啊嗰啲咧，我都會盡量將佢哋擺埋一齊，一次過咁樣推出去嘅。就見到咁多嘢啦，咁多唔同嘅元素撈埋一齊啦，咁創作嘅即係最原本嗰個點喺邊度咧？即係由邊度開始出發先啦？由角色啊，由某一個場景啊，定係邊一度咧？角色啊、場景啊嗰啲就唔係我嘅範圍啦。咁通常就係 playwright 啦，同埋台上設計嗰啲嘢。咁其實我咧就會着重喺個音樂嘅設計方面。咁我第一樣嘢諗咧就係話，原來有唔同嘅角色嘅，再加上其實我平時做開嗰啲嘢咧，都會同唔多唔少會係同電影啊或者咩有關咧。咁我又將電影嗰啲元素又擺埋落嚟。譬如話每一個角色咧，我會設計佢係有一個旋律係跟住佢哋嘅。通常音樂劇啦或者電影啦，你都會留意到有咁樣嘅 pattern 啦。咁點樣可以將咁我又喺度諗唔同嘅角色可能喺同一個場景都會出現嘅喎，或者佢哋中間有火花。咁我最主要就係要諗究竟點樣可以將呢個旋律 A 同旋律 B 係可以夾埋一齊，都係做成同一隻歌嘅。所以就一開始嘅時候咧，喺未寫任何嘢咧，都要係構思到呢個砌圖點樣係要喺音樂上邊係冚得埋一齊。咁呢個其中一個難度咯。即係 music director 嘅嗰個功能嗰個技能係啊，都好有功能性嘅。即係之後你都仲會有編曲嘅工作啦。咁前期就係創作方面啦，都已經要咁多嘢喺度，又要安排啦，又要已經即係度定好晒，係啦，成條嘅即係嗰個為咗之後嘅後期嘅製作去鋪路咁樣啦。咁成個嘅 project 嚟講，去到而家最難嘅地方喺邊度咧？最難嘅啲人或者唔好講最難幾個啦，可能咧通常咧都會話：哇！你要寫咁多隻歌啊，咁跟住又要揾咁多位填詞人去填詞啊咁樣。但係其實你都有揾填詞啦。係，我都覺得辛苦。我自己你好早收咗工㗎啦喎，好似。嗱，我收工咧，我收工係為咗等 music director 咧就有得開工嘅，即係我哋原來係咁嘅。我哋唔起貨嘅話咧，咁冇得再之後嗰啲 post production 㗎。嗱，因為成個 timeline， 我唔知記唔記得，我哋寫歌加寫埋歌詞都係大概2個月到，差唔多啦。係啦，我哋講 deadline 咯，即係2個月之後收工啦。而家係兩個月之後收工之後，到而家我諗去到即係呢條片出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大部分嘅時間啦，應該半年左右啦。我都係做緊呢個編曲嘅，編曲真係好難，即係大家要俾多啲 credit 俾啲編曲嗰啲人，因為寫歌你淨係寫咗個旋律，噔完噶咯喎，其實收工咯，跟住就 pass 咗俾啲填詞人，跟住寫，跟住就完咯，跟住成嚿嘢咧，咁點樣你唔可以就咁出街噶嘛？
咁就要編曲，編曲就要將譬如我要揀唔同嘅樂器啦，嗰個鋪排點樣可以由 intro 啊，跟住一路 build up 去到高潮，跟住去結尾啦。但係唔係一隻歌，我而家唔係出一隻流行曲。係咁多首，成個音樂劇。我成個音樂劇有54個 track， 54個 track。咁我唔能夠54個 track 都大家個份量一樣，或者係嗰個嘅 style 係一樣。咁但係又要將佢哋之間要有互相聯繫。譬如我頭先講過話，某一位嘅角色可能有呢個旋律嘅，咁跟住喺餘下嘅其他地方都要隱隱約約咁樣會係出現呢啲嘅旋律啊，或者會要交代嗰個嘅劇情啊。同一個旋律要用有開心嘅版本，有傷感嘅版，即係好多。其實係每一幕我又要睇翻個古仔，睇翻寫古仔嗰個究竟想講乜嘢咧？我又會同佢哋溝通。喂，究竟呢幕係你想點啊？又或者係同填詞嘅，喂，填詞呢句係咩意思啊？你嗰啲歌詞啊，執翻啲字出嚟，究竟要配合翻。即係我啲中文其實係有限公司噶嘛，咁我就要問呢位，喂，呢句嘢點解㗎？咁因為我編曲我要知道㗎嘛，係咪？咁所以編曲係用咗好多嘅時間。咁而家差唔多剩翻2個月嘅時間咧，就要做 production 啦。編晒啦，咁編晒之後都仲要 clean up。究竟譬如嗰啲樂器啦，有啲唔要嘅嘢，譬如話我有啲樂器佢係 wee wee 或者係啲雜聲嘅，我要 clean 咗佢。咁每一個 track 都要咁樣做啦，同埋嗰啲樂器係聽起上嚟嘅立體聲究竟係擺邊度啦？咁又要留翻個窿係俾啲人嘅人聲係擺落去咧，咁先至聽起上嚟要係清晰。即係呢個係時間心機功夫啊！雖然知道要點樣做，但係你諗下，譬如開場嗰首好 grand 嗰首歌係有成100幾200個 track，咁我知道點做，我都要逐條 track 去 go through， 所以其實係時間咯，係多時間咯。都係一個你唔好淨係睇對住部電腦咁樣，但係其實閂埋房門就喺度咁樣揼呢一嚿嘢咧，其實都好辛苦嘅，真係要落重去 credit。啲電腦又唔聽話咧，又慢咧，咁就真係有時候，因為你知你即係當你咁多個 track 嘅時候咧，再勁嘅電腦佢都會慢噶嘛，人都會亂啦，何況電腦啦，人都要瞓覺噶嘛，係咪？咁嗱，我哋就啱啱傾咗由開頭啦、計劃啦，跟住去到後期嘅製作咁樣，大概成個過程應該我諗觀眾都應該會清楚啦。咁啊，有冇一啲叫做tips 又或者係俾大家啲 hints 啊？大家當入場去睇呢個音樂劇嘅時候，有啲咩需要留意下嘅咧？即係留意到，咦嗱，有啲地方好精彩嘅，就萬勿錯過啦咁樣。嗱，其實咧，如果唔想錯過咧，其實2場都要買飛。因為一場咧就睇唔晒。嗱，你要睇演員啦，因為演員咧又唱歌又跳舞，你仲要睇嗰個場景嘅設計啦、音樂嘅配合啦、燈光啦，其實真係會好多。我睇佢哋彩排我都覺得真係好豐富，比我想象中係好豐富。咁如果大家即係可以買2場，咁你就可以睇到2場嘅分別啦嚇，咁亦都可以即係去捉嗰啲仔細。你睇戲都唔係第一場啦，睇一次啦。你睇完一次之後，你會發覺，再睇嘅時候你就會捕捉到一啲唔同嘅地方啦。2場唔夠嘅話咧，之後咧我哋都會將呢一個 cast 已經係錄咗音就擺上去網嗰度咧，大家又可以重溫嘅。咁就敬請留意啦，支持一下啦。係啦，咁啊到最後啦，有啲乜嘢係即係困難嘅地方，或者係喺音樂上面有趣嘅地方，即係我哋頭先嗰啲咁正經嗰啲冇提及到嘅。有趣嘅地方係啊，有趣嘅地方，因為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未 cast 人嘅。好啦，咁而家寫咗之後啦，咁我哋就要因應住我哋 cast 翻嚟嘅，因為呢個係 original 啊嘛。咁佢哋都唔知個音樂劇係點，我個音樂劇嘅歌亦都係可以 flexible 去就一就我哋 cast 翻嚟嘅演員。咁所以呢個係都幾得意嘅。因為 cast 咗翻嚟之後，原來你係咁樣嘅，咁我又要可能喺音樂上面要改喎，去就一就佢喎。咁當佢哋嚟到錄音嘅時候咧，又可以喺錄音嘅時候就會話俾佢哋聽，嗱，錄音咧就可以咁樣唱嘅。現場就唔知啦，因為現場你始終係 live 咪，有時候有啲嘢我唔會咁夠膽搏
佢喺現場嗰度做，咁所以現場咧就有現場嘅睇。係啦，現場就有現場嘅驚喜。studio 嘅就有 studio 嘅聽，所以係可以樣樣都聽晒嘅，你哋。係啦，咁啊大家咧就記得留意住啦，就係、社交平台上面啦，咁遲啲就會有 digital 嘅版本啦。咁當然最緊要嘅就係去 Bella Concert Hall 去支持和音樂劇。咁我哋到時咧約定你啦， 11月2號，到時見。到時見。